啦！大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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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大鑊啊！火華哥救命啊！出邊啲霧大到連我自己個手都睇唔清楚。我今日仲約咗對面街同人去傾嘢嘅，而家連路都揾唔到，點算啊？力哥，其實隔離街只需要行2個街口。2個街口，而家成個世界消失咗啊！我個理想，我個前途，全部都喺啲霧裡面啊！坐低飲杯嘢先啦。飲啡，我邊有時間飲啡啊？我人生嘅十字路口啊！唉，你而家十字路口視野範圍得2米，衝出去只會撞電線杆。豪仔，整杯濃縮迷霧俾佢嘆嘆。喂，火華哥啊，你話呢啲咁嘅車仔幾好啊？1比64，永遠都縮住喺佢嘅櫃裏邊，又唔使煩前邊啲路，又唔驚撞車。你以為佢哋好舒服啊？好似呢條 GTR 咁啊，7我做咗5次，輪胎又換咗3次，我仲要及住佢前面啊，呢一度啊，嗰幾毫米啊！如果唔係，佢真係入唔到櫃。力哥，其實1比64嘅世界好大，如果你縮細到咁大，呢張咖啡台就係一個省啦。我唔係講大道理，我係講緊我份計劃書啊！我諗住做雲浮最大嘅物流平台。富華哥，你睇幾恐怖，啲人完全唔知去咗邊度㗎。阿力你同我過嚟。你睇呢條路，假如你係一條車嘅話，你會喺前面睇到啲乜嘢？睇到隻青蛙咯。錯，係前面呢10厘米。你睇呢條路鋪得平唔平？睇得直唔直？直。其實睇唔清路嗰陣時，你只要望前面一段距離就夠啦。你又想做物流平台，你又想大老闆，個霧肯定會大啦。但係你如果只係想行到對面街口嘅話，其實你只要望緊你腳下面嗰2塊磚就夠啦。哇！阿力，乜原來你喺度啊？我喺霧入邊行咗成半個鐘啊，先揾到嚟呢頂啊！唉，我都係見到鋪頭個燈箱，我先係入嚟揾你。咁犀利嘅，你咁都揾到路？揾鬼揾馬咩？我都係見一步行一步，見一個路牌行一個。我頭先都係見到你部車停喺側邊，我先入嚟揾你啫嘛。我明啦，富華哥，豪仔，埋單。力哥，上次杯咖啡你都未俾錢喎。賒住數先，等我行埋嗰2米路，再翻嚟還。走，揾大錢。後生仔真係火起身嚟，霧都擋唔住㗎。老細，頭先撞車個聲係咪俾路人刮到咗啊？咩話？我條 GTR 啊！